我個 friend 已經嚟到咗啦。好食啊！佢愛脆內軟咁樣。我係廁所都唔使去啦，嘢都唔使食啦，不過都係好好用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livia， 今日咧就會去弘大啦，延南洞嗰邊行下。我啱啱出咗去一下，發現好凍，比琴日凍咗好多。跟住呢，我就決定都係返酒店換返件羽絨，唔着呢啲啦，真係着唔到，好凍啊出面。我已經着咗件 heattech 噶啦，羽絨係 must 啊，3點先出門口啊今日。我而家已經成功出咗嚟弘大，我發覺好似唔係好識行添喎。我喺3號出口出嚟嘅，而家我求其去揾少少嘢食去食咗先，跟住再去一間我想去嘅 cafe 食嘢或者飲下咖啡。我最後都係去咗一間我想去嘅 cafe 食呢個粟米塔。係咁樣喎，好似好好食咁喎。好香粟米味，好濃啊！有啲似日本嗰個好暖罐裝個粟米湯嘅味。啱啱嗰個粟米塔呢係好好食嘅，但係呢，如果2個人食就會啱啱好，因為我一個人食呢，食到後尾嗰幾啖呢有啲太流。我而家嚟咗 Olivia， 我想買呢個獨島嘅防曬，呢個都係好好用嘅。2盒。我啱啱喺呢個嘅 Olivia 嗰度淪陷咗，仲要去咗2間。我首先去咗間細少少嘅，跟住之後呢，再去一間有3層嘅，跟住我就喺入面淪陷咗好耐。我發現呢，我係廁所都唔使去啦，嘢都唔使食啦，就可以行好耐。因為我食完今日晏晝嗰個粟米好滯啊，滯到而家，同埋我自己一個食呢，份量都食唔到太多嘢，所以我就將所有時間集中晒喺行街嗰度。呢度只不過係我喺 Olivia 購物清單入面嘅其中一部分。首先呢，呢個我係好需要喺呢度買嘅，因為我平時都有用開呢個，係好好用，尤其是呢去旅行，你去幾多日就帶幾多粒，就當精華，你連精華都唔使帶啦，咁即係，因為佢真係好保濕。呢個 mask 又係我用開啦，覺得好好用，所以我一定要買。呢個臥蠶筆係必須噶啦，呢個就我試一試先，好似係幾好用嘅潤唇膏。然後嗰啲抹面嗰啲，買咗把梳啊，防曬、唇膏、眼影，嗌外賣嗌到上癮啊！我只不過係喺第2個地方繼續嗌外賣。早晨啊，我而家咧已經出咗嚟買啲御寒衣物啊，好凍，今日係-12度，我要買件有棉嘅 heattech 先得。我個 friend 已經嚟到咗啦，已經 meet up 咗個 friend 啦，跟住呢，我哋而家去緊明洞，因為明洞呢排復甦咗啊嘛，咁我哋就去睇下啦。本身我係話咩，我以後去韓國旅行呢都唔會再去明洞噶啦，但係見佢就好似多翻好多嘢行呢，咁我哋就去行一行，同埋要唱一唱錢，所以我哋就去明洞。到咗啦，我哋已經到咗明洞啦。等陣先，戴翻頂帽先。我超驚雀仔，你係咪知啊？我知啊，所以我咪特登拉佢嚟咯。我哋已經嚟到呢個大使館換錢，都係最出名嗰間。有魚糕啊！哦，係喎。有意思。靚唔靚？OK 嘅。係，我覺得 OK 嘅，但係未到驚豔。哦，呢個好好多喎，呢個係最好嘅，因為佢個框又唔粗啦，但係佢個鏡片又大，啱你啊！即係好過啱啱全部嘅。啱啱唔係有副你都話 OK 咩？下邊嗰副。但係而家呢副係 the best。 The best。我哋終於都去到一間餐廳，今晚食生魚片，仲有生八爪魚。我中意喎。
Cheers！一二三，冇咩好特別。搭緊的士返去酒店，我哋都係香港位。雖然嗰間嘢係幾好食嘅，其實，但係只不過係食同一樣嘢，同一隻味，不斷都係嗰一隻味呢，就會有啲膩咯。如果多啲人食呢，就會 OK。今日呢，就已經出咗嚟安國站，今日要去啲 cafe 同埋嗰個北村韓屋村嗰度影下相，就喺呢間啦。即係好似韓屋嗰啲咁。呢間 cafe 啲包全部都勁好食。係咯，一定要嗌佢哋最犀利長嗰個雪山。我哋喺入面玩咗好耐，我哋而家去緊北村韓屋村最中心地帶嗰度。我哋已經到咗嗰個北村韓屋村，感受緊韓屋嘅氣氛。一二三，你係咪想遠啲啊？我落去先。一二三。我嗌咗杯榛子啦，勁好飲喎，好特別啊！呢隻味。好好飲啊！真係，我換咗啱啱買嘅嗰條頸巾啊！即刻，費事好似日日都藍色咁樣，即刻換咗呢條。我哋決定食呢個步障馬車，嗌咗個米酒。哇，好似好正咁喎。好食啊！係外脆內軟咁樣啊！好香。我哋啲嘢食到晒。呢個其實係普通。係咯。哦，我而家試下。你試下哼首歌嚟啊！